今次安裝 DTE Pedal Box 去解除油門限制呢，就係呢一部 Benz 嘅 Vito W447。我哋試下行下高速個反應啦。而家我哋用緊係 Sport 嘅模式，加咗一段嘅。咁啊，對於呢部 Vito 嚟講呢，咁應該就個效果呢就好明顯嘅，係咪呢？係爽咗嘅，爽咗嘅。好啊，咁我感覺呢，而家俾油啊，或者係加速個反應呢，係 OK 噶，唔錯嘅。係 OK。咁有冇話要俾幾大油啊？而家以前要俾幾大油，而家要俾幾多啊？咁樣？輕腳咗嘅，輕腳咗。係冇錯。好啊，可以啊，可以啊。係啊，冇錯。咁頭先用得舊版，而家用咗新版，個感覺上有冇大分別咧？嗱，好老實嘅，呢啲路咧係而家未試真嘅，OK，係啦，但係就個效果係而家係有出到嚟嘅，係啦，OK，冇錯。轉波都係爽咗嘅，我覺得佢係啦，因為可能舊嗰個油門加速始終都唔知係咪電子有影響，但係佢而家轉波，我感覺上佢就係同之前係有分別嘅。OK，而家轉波係好過以前嘅。OK，係啦。咁舊嗰個用咗幾耐啊？舊嗰個我超過10年咯。哇，超過10年，咁耐用啊！冇錯，呢個牌子係。呢個牌子真係冇錯。真係耐用啊！冇錯，所以而家就換翻一個新嘅 model 就都又有排用咯喎，都係啊，啱數嘅，啱數嘅。果然係德國製造，品質有保證啊！未安裝嘅朋友，快啲預約我哋立即安裝啦！優化你座駕，體驗不一樣嘅駕駛樂趣，歡迎查詢 WhatsApp 63409933。